民主嘅制度係冇免費，係必須要付出代價。我哋去問緊香港人，你願唔願意為到爭取一個民主嘅普選嘅制度，願意付出代價？1000零人嘅提名委員會嚟到去提名，仲要由佢哋係經過一個預選篩完之後，佢哋揀完先俾你揀，咁你嗰票有冇意義呢？如果佢覺得我喺設空凳呢一點上邊有違反咗我哋做主街拉，有違背咗我哋公共廣播嘅機構嘅主旨，有違反咗公共利益嘅咧，請佢講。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主持鄭家富、林旭華。早晨啊，早晨。頭條新聞第2代主持人，你好。你好，你好，你好。我今朝好乖啊。點啊？7:25已經翻咗嚟啊。係。因為咧就你收錯了。7點半。呢個咁嘅鄭大班琴日煞有介事，就話俾我聽，喂，呢個風波改咗7點半啊。係啊，禮拜一啊嘛。你望下我隻眼係咪即係好有怒氣咁咧？不過唔緊要，即係令我咧幾慈祥啊！你眼神啊，即係多睇多啲，即係揭下報紙，因為咧，不過睇報紙咧字太細，因為我通常而家喺電腦睇咧可以放大啊，即係咁你可以帶一個放大鏡翻嚟啊！大佬啊，唔通真係吓？你估真係即係做偵探咁咩？不過咧嗱，睇呢一份咧。葉建源認佔領中環和港呢幾個字咧，我就醒晒啦。嗱，阿林旭華，你有時候咧自相矛盾就弊啊，真係。係你圍內嘅人咧，你有另類意見，如果你表現得唔適當嘅時候，咪俾人哋煞有介事炒作咯。係咁咧就唔係嘅。我覺得咧有時政界中人佢講嘢咧，佢即係例如我諗葉建源，雖然你話啱啱今年係第一屆嘅立法會議員啦，係。但我相信佢係好明白，即係傳媒嘅運作，即係你講每一句說話，將會俾人點樣引用。嗱，你教協咧已經俾人哋覺得過去喺10年嗰陣時候咧，由張文光帶領嘅大協俾人嘅感覺，已經係即係慢慢地好似走向建制，唔係太過站穩港人嘅立場。喺教協嘅會員咧，好多已經留下一啲好即係憤怒嘅回應啊！希望張文光要明白。嗱，今次呢個佔領中環咧，大家都明嘅，即係你如果你話喂，正如葉建源所講啊，即係有好多教師會擔心參與行動會失去專業資格啊，期望大家各界可以達至共識，理性討論。就希望唔好佔領中環，最終如果真係發生咧，係對整個香港嘅損害會很大。喂，大佬啊，佔領中環嗰個單係建制派意嘅呢個，淨係唔係，即係阿林伯大家都明，你公民抗命咧喺短期間咧，你梗係會造成一啲好難。短期內彌補嘅一啲困局，我哋係明嘅。喂，如果唔係咁，我點解要佔領中環？但係我唔得，我唔係都明白。佢話點解會失你個專業資格？你話失你個飯碗都係我明白，真係啊！唔係佢因為驚話老師可能佢老師教師牌照啦，即係冇一刑事，如果有罪名有呢個案底，係，但係有呢個案底係咪就表示一定就冇咗呢個教師嘅資格咧？我唔敢講，因為我唔係教師，我冇呢個資格咧。咁我可以揾阿葉建源傾下。雖然我都係即係我成日都話我都係教過書，我都有2個嘅教育碩士。我翻嚟香港都係教，不過唔係教中學我校外課程做成人教育嘅體制嘅。但係我嘅理解咧，唔應該去到咁嚴重。不過咧，就算係咧。
正如頭先我哋睇白啲啦，你話係咪即係話因為參加啲行動可能被逮捕，可能會俾呢個校方解唔係，所以啊，正如我哋啊風波每一招，你呢一排用戴耀廷講嗰句說話嘅含義就係、你願唔願意犧牲自己為我哋香港嘅民主去獻出你嘅現有現時嘅身份？呢一個係未梗有後果噶啦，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已經同阿森哥喺夜晚節目講好多次啦。政府想叫走4票咧，唔係大家想象中咁難嘅吓，即係我相信大家想象中都可能唔一樣，都會覺得唔會難吓，因為梗有啲人咧會覺得要探討、要討論，唔好令到個社會咁大嘅傷害。不過今日算啦，唔好講呢樣住，因為佔領中環大把時間講。不過就即係我覺得係要慢慢醞釀嘅，真係慢慢醞釀。但係咧，你已經睇到，作為泛民中人，你已經開始啊！你唔好話大班嗰啲建制中人嗰啲大媽撒出嚟講嘢，泛民中人都開始慢慢喺啲問題上邊咧，要調教一下呢個說法咧，令到人覺得慢慢佢可能走向中間路線，跟住真係落實嘅時候，佢可能要大條道理就唔需要咁快住。咁跟住呢個佔領中環呢個運動咧就會變質，呢個就係我最擔心嘅地方。所以你睇到，老共好犀利嘅，政界、老師係咪教育界教會、傳媒，一路咁滲透。而家講下鄧忍光呢個滲透，或者呢一個嘅，即係喺梁振英嘅4大任務，我認為呢4大任務裏邊比較容易做嘅，就係整治港台。而家已經去到白熱化啦。今天呢，鄧忍光，忍光先生，忍光大師。真係開始就同工會對話啦。你作為頭條新聞嘅第2代長老，你對於呢個忍光大師今日對工會嘅領袖有啲乜嘢嘅發功嘅力量咁呢？咁佢尋日咪開會咪請教咗佢啲管理層嘅拍檔咗？終於咩後果啊？大家揭下計啊吓！係咁，終於咩後果呢？後果咁有人就係噶。好嬲咁樣就離開咗呢個會場。我就唔係太熟港台嘅即係嗰啲分工啦，你啊梗係熟好多啦。你可唔可以同啲聽眾介紹一下？嗱，呢個琴日憤然離場，擺張空凳俾呢個忍光大師嘆嘅，就係新聞嘅係中文新聞，中文新聞嘅呢一個嘅老總啦，係咪？即係佢嘅職銜係。即係新聞呢個總監總編啦，總編唔係新聞台佢有個職銜啊，馮玉蓮係中文新聞及時事總監馮玉蓮，佢係新聞總監，咁即係佢嘅上司就係佢再一高一級就應該係助理處長，係咪咁啊？係應該係咁啦，係咪？咁咧，馮玉蓮都相當之力心啦。琴日咧，即係如果大家即係冇留意新聞咧，因為琴晚我哋都十級自由風都講咗好耐啦。咁呢個會議咧就透露咗出嚟，鄧忍光喺高層咧派咗9頁紙嘅電郵嘅文件，唔理噶啦，9頁好10頁就好啦，總之係9頁嘅文件，9頁嘅電郵，諗白睇都睇死你啦！啲電郵啲字又細，9頁紙，跟住就要討論謝志峰嘅空凳，不過謝志峰就唔喺度，於是乎有原告冇被告就唔公義。咁呢個馮玉蓮就憤而就留翻張空凳俾你忍光大師，你坐埋佢啦。你自己坐啦呢張。咁聽聞呢，鄧忍光我唔知係真定唔係真啦。後尾整個電郵俾馮玉蓮，咁馮玉蓮咧就即係呢個電郵就好似有呢個威嚇係嘛？唔係，
佢話佢呢個同佢講就係有啲你會錯我意啦，我唔係咁嘅意思，咁好似有少少致歉嘅意味，跟住咧就馮玉蓮就接受咁樣，不過呢啲嘢咧，即係我信一半嘅啫，即係呢個引光大師咧，即係當然咧，佢而家都知道咧，嗱，我覺得佢呢個人咧，今次做出呢個咁樣嘅舉措咧，佢已經喺呢一個老共心中攞晒分啦，郎振英眼中已經攞晒分啦，正如你話齋，已經咧係鋪定。走上秘書長之路又快半年至9個月啦，咁所以咧，佢而家今天咧，不如做埋蘇錦樑嗰份啦，好唔好啊？隨時大佬，隨時啊！你問我，因為佢頂爺嘅頂爺就係首先就係秘書長先，首先秘書長先跟住咧，佢未必一定去蘇呢啲咁嘅 A.O. 咧，就去邊度都係照本子辦事嘅，老頂叫佢做乜，叫佢廢就廢，叫佢搖擺尾又擺尾，一定係咁嘅，咁所以咧，對唔住，即係我唔係有意嘅侮辱呢啲。我記得嗰時當奴話咧即係做 A.O. 嘅時候咧，最緊要識話俾人聽 no sir 唔係 yes sir。做 A.O. 咧，令我哋好羨慕噶嘛，就係人工又高，又話咧又有權又有勢，又可以喺督爺面前講嘢喎。曾蔭權講嘅年代可能就係彭督嘅年代啦，即係我對彭督都略有認識嘅，大家都一樣啊。之前嗰啲督嘢我唔識啦，因為我做立法局議員嗰時係肥彭啦，咁大家你都知肥彭咧。即係作為一個即係政治人物出身作為一個即係保守黨嘅一個嘅智囊大佬咁喺呢啲問題上邊咧，佢自己一大學畢業就工黨同保守黨都寫求職信佢寫求職信其實不過就保守黨就請佢快啲就做研究主任，工黨原來後尾都有俾佢嘅，不過後尾都應承咗咯，佢自己後尾講話佢本來想去工黨嘅，要工黨先咧，咁工黨可能就唔同咗噶啦，不過問題咧，你就會見到其實。即係彭督咧，作為一個政治人物，喺當年同中方咁樣拗到咁勁咧，佢梗係想聽下你班所謂香港嘅精英 A.O. 管治香港應該係點樣講？佢梗係睇唔起你嗰啲只係 yes sir 或者係即係眉頭搖頭擺尾嗰啲 A.O. 啦，梗係唔想。咁當時當然咧，大家梗係要即係精力盡出。表示呢一個嘅自己嘅能量，但係回歸過後，阿林伯即係政治文化唔同晒啦，大家就係即係向住老共嗰支針嚟去慢慢去，即係好似呢個嗰啲攝石咁攝埋去，大家都係走緊呢條路。凡事派鄧引光就係引光大師就係凡事派嘅第一宗師。總言之，郎振英你叫我做乜，我一定做到+01。我又估計林伯，我同你今日水晶球一陣間咧12點1點應該聽到1點就開呢個工會，12點鐘大家就喺有意出席支持工會就可以喺港台門口嚟去即係圍港台。有今日已經有啲團體話會今日呢個鄧引光咧，如果佢係醒目嘅，而我覺得佢一定會咁做。佢今日忍一忍，今日同工會一定嚟掠你一定咧唔會企硬，一定扮出呢個相當樂意聆聽，因為佢知道咧呢一鋪佢已經達成咗佢目的啦。佢為自己嘅功力鋪咗第一陣路，行3步，即係你意思咧，有報紙又好，有員工又好，數佢5大嘅罪狀係冇意思，梗係冇啦。呢啲咁嘅力數5大缺點佢今日即刻剪喺度掛喺佢個 office。呢啲就係我5大優點你話我缺點，你都傻傻地嘅啲咩信報
咩金針集啊，唉，我心諗佢今日剪起嚟啊，哇，派俾哇印好多個 copy 啊，呢個係佢領功啊，講少啊嗱，今日咧我估咧嗱，佢知道咧民情不能即係叛逆，於是乎咧今日咧一定對工會咧好言相向，一句一句慢慢聽，跟住仲有星期日我哋有喺街頭去嚟去撐你哋頭條新聞歷代主持，你哋又威啦係嘛，我就被即係欽點做話主持，我都唔知點主持，你哋個個都咁即係英明神武，我就諗住都係做傳聲筒嘅啫。而家林旭華你講啦，而家吳明林請你講啦，吳兆森而家你講啦，你轉咗我條交通。咁其實咧，我可以錄音機擺錄音機喺度，大家可以輪流講。其實仲有好多個做過嘅，劉細良就做過啦，老總又做過啦，係嘛？陳耀華做過啦，陳耀華就唔好提啦，人哋而家仲喺度，同樣時間而家好似朝頭早好似佢做喎呢幾排，你有冇聽啊？冇係啊，你做緊節目，我冇可能有咁多，我耳仔聽唔到咁多嘢係啊，咁咧陳耀華就差唔多，即係真係又係傳聲筒一樣噶啦。不過咧嗱，大家今日咧呢個1點鐘，鄧忍光呢個忍光大師今日佢一定會忍，你唔好俾我估中。佢一定唔敢再挑釁工會，因為佢知道咧，琴日馮玉蓮呢一着咧，已經係令到入邊港台好多人咧開始白熱化之餘咧，你再踩盡咧，你就真係逼虎跳牆，所以佢咧達成咗佢第一個目標，佢一定要一步一步嚟，行前咗3步，今日褪翻一步，持旗再動，嚟去再上路，因為佢唔呢啲 A.O. 好醒目嘅，咁都唔係一個好稱職嘅係主管喎，真係。喂，咁佢唔係，你記得有啲主管點樣講啊？係點啊？辭職你咪走咯，機構會因為你一個人或者一堆人嘅辭職而唔能夠運作學校嘅咩？我可能評估錯啦，因為我對港台咧，因為阿森哥同埋曾志豪上次嘅訪問咧。就令我即係明白到原來咧電視部同埋港台嘅呢個電台咧，已經係俾呢個引光咧分化咗啦，所以咧電台嘅咧，喂，我想問下馮玉蓮咧係兩邊都係啦，係咪？即係電台電視嘅新聞分開㗎，我哋咁佢係副咁，阿馮玉蓮係電台嗰邊嘅，咁電台嘅新聞總監都夠撲。俾張空凳佢嘆，咁佢都唔係收買晒所有人心啦，係咪啊？可能係部分高層同埋一啲主持，咁你又知道咧，電台方面又分開咧，有呢個係節目部及新聞公共事務係唔分開噶嘛，係咪啊？我就真係分得唔清楚咧。港台呢啲咧，我過去即係，就算當年即係大班嗰年堂一屆立法會議員嘅同事，我哋一齊喺呢一個嘅。PAC 即係賬目委員會，就即係港台被話即係又係大花筒。我當時嘅立場同大班唔同嘅，啱啱講。我覺得咧嗰個報告係有一啲嘅，又係一啲政治嘅目標嘅目的嘅。嗰個報告咧，我覺得最戇居嘅就去計一計話香港電台嘅每一位員工。每一年咧係生產製作負責係幾多個鐘頭嘅節目，即係嗰個就真係戇居啊！真係覺得係。即係我覺得咧，即係我雖然對港台最近呢10年8載咧，喺啲管理好殷循真係即係啲錢都唔知擺咗喺邊咧，係有即係不滿嘅。不過咧，我哋係要小心，唔好俾政府咧係用呢啲東廠西廠。嚟去令到港台嘅資源上邊同埋佢嘅新聞編輯嘅自主上邊咧受到影響咁所以咧計處咧，當然啦，佢啲報告咧每年一出咧，嗰啲部門就騰雞噶啦。但問題咧唔係每一次佢都啱㗎，真係。梗係啦，咁所以咧嗱，今日咩衡工量值係嘛？係啊，真係12點已經有好多嘅嘅民間嘅社會政黨中人。
係會去到港台門口撐工會嚟去同鄧忍光開會。如果你都有興趣，或者你都可以打嚟我哋1831138同我哋傾一傾你會唔會參與今日嘅包圍港台？正如阿森哥所講我哋呢就要鄧忍光下台就還我港台兩個台呢嚟去砌掂佢，然後呢，你都會唔會參與我哋禮拜日2點至4點喺旺角行人專用區？如果呢頭先你講忍光大師係夠班級嘅呢，夠班嘅呢，星期日嚟係嘛？星期日嚟咯，係咯，嚟踩場啊唔係踩場嘅我哋俾張空凳佢嚟，而家公開邀請鄧忍光，唔嚟就俾張空凳你。D100有聲台，還聲於民。D100有聲台，交通消息。早晨啊！翻工時間早上8點30分，幾分鐘啊，繼續有通同大家睇睇外邊最新交通情況噶。咁睇翻港島區先，港島告士打道過呢，現時龍尾就新鴻基中心。另外東區走廊落紅隧加埋落中環呢，就排翻到海景大廈嗰邊噶。另外香港仔隧道過海同埋落灣仔呢，兩邊車都管道口，咁大家都要揀風噶吓。咁西區方面啊，干諾道西天橋落翻中環啊，海港政府大樓嗰邊。九龍區公主道過海，現時油站，另外加士居道過呢，排翻去女童軍總會。咁渡船街天橋向翻紅磡呢，去到油麻地停車場嗰邊噶吓。咁至於加士居道向翻油麻地呢，上橋位又開始車多噶啦。咁新界區嘅獅隧出翻九龍方向，龍尾嘅隔田村。另外大老山隧道出翻九龍呢，排翻去石門迴旋處啊。呢個鄧忍光啊，真係忍得佢再忍啊，就分分鐘燒乾噶啦吓。嗱，今日中午呢，就港台工會有個回歸專業。堅拒政治干預噶，忍光呢會同埋多名高層出席咁啦，好似話啦，呼籲啲員工佢哋要穿着黑衫表示抗議噶，係啦，冇錯，好多市民都關心呢件事噶，咁有時間各位市民不妨去廣播道嗰邊關心下呢件事啦，係嘛？正所謂呢個風波事件就係咩呢？神仙尿壺點解全神貫注係啦，各位真係要多多留意啦咁呢有個天氣報告嘅，咁現時溫度18度，咁相對濕度呢就80%噶，咁空氣污染指數一般監測站呢40至到55，咁屬於個中等至到偏高嘅。咁本港地區今日天氣預測，多雲啦，短暫時間有陽光噶，咁最高氣溫呢大約22度，咁吹和緩嘅東風。咁離岸呢風勢係間中強勁清勁嘅吓。咁展望周末期間，部分時間有陽光，咁下周初呢有幾陣驟雨，各位出門口要留意啦吓。好啦，揸緊車亦都要緊記啦，保持警覺，安全駕駛。係點啊，小班，早晨啊！你中文考咩噶？中文就好差嘅，好差嘅。咁點解頭先你咁叻嘅？神仙咩話？神仙尿壺全神貫注啦。可唔可以稍為少少解釋咧？即係呢個你睇過咩？神仙尿壺係幻想出嚟嘅，咁我都聽過啲前輩講嘅呢句說話，不過就好有道理，好啱用咁好似係嘛？係啊。咁你有冇過啊？我冇，我唔係神仙啊嘛。小班生，咁你升仙啊？唔係，真唔係我創作100%，係啦，大班叫你升仙啊！聽到啊？喂，以為今日有班個神仙啊？以為今日安安樂樂啦，真係接班小班好啲啊！好啦，真係車各位緊嘅啦保持警覺，安全駕駛啊！D100民主嘅制度係冇免費，係必須要付出代價。我哋去問緊香港人，你願唔願意為到爭取一個民主嘅普選嘅制度，願意付出代價？1000零人嘅提名委員會嚟到去提名，仲要由佢哋係經過一個預選篩完之後，佢哋揀完先俾你揀，咁你嗰票有冇意義呢？如果佢覺得我喺設空凳呢一點上邊有違反咗我哋道德街拉，有違背咗我哋公共廣播嘅機構嘅主旨，有違反咗公共利益嘅咧，請佢講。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主持鄭家富、林旭華。
早晨啊，早晨啊，林8:35係啦，頭條新聞第二代，堂堂第二代，堂第二代，你做咗幾多年啊？6年啊！哇，6年，係啊，不過係啊7年嚇。我印象中咧喺網上都見過你同阿吳明林嘅，即係啲靚仔相，哇，立到好鬼，吹到個頭咧，立到好鬼靚嘅。呢啲喎，真係係啦，真係兩個好似即係當年嘅嗰啲咩叫做咩學生啊，學實谷咩王子啊，嗰陣時嗰啲明星咧，咩學生王子啊咁上下啦，你真係詛咒我哋啫喎，鄧光榮走咗啦。喂，大佬啊，我唔係詛咒你，即係嗰陣時好多明星都係咁噶嘛，即係用呢一個嚟去令到即係萬千嘅啲影迷啊吸引啊，你睇下但係頭條新聞嘅成功咧，就不在啲主持嘅，係在幕後嘅精英。點樣挑選啲內容？點樣去配音樂？點樣用動畫？點樣咧寫啲抵死嘅過場嘅對白？即係嗰啲對白係好鬼抵死。即係我印象中當年咧，你哋就唔使扮鬼扮馬嘅。不過咧，嗰啲對白咧就已經好精警，係將一啲新聞咧係能夠即係用好淺白，亦都好幽默，有時係黑色幽默嚟去帶出。喺當年嚟講係好嶄新嘅。嗱，鄧忍光咧，阿林伯，我就再估計咧，你睇到呢個人係做嘢係有部署，即係佢知道呢段時間咧，要為阿梁振英鋪橋搭路，政治任務，佢於是乎咧，第一食住呢一個希特拉同埋空凳，嚟去喐你班即係管理層，同埋節目製作人，跟住咧。喐完之後，整個電郵，跟住寫得呢啲電郵咧，我諗佢呢啲咁嘅人都明知電郵一出，一定會出街，一出街又一個風起雲湧，原來報晒局嘅你講，你問我咧，一個咁即係你睇佢個樣啊，嗱，我同鄧忍光都，我唔係睇相，我同鄧忍光咧，我喺立法會咧，其實鄧忍光咧。即係我唔係交過手嘅，你哋我有嗱，講真對過招嘅，對唔住，佢當年佢真係冇資格同我過招。我哋問問題，佢係坐喺隔離後，即係負責去真係啊！助啫嗱，我唔係話認屎認屁，不過咧，即係佢當年係未有咁嘅，佢又唔係秘書長，又唔係局長，係咪？佢咧就最高層，我去嚟到立法會咧，我印象中咧，佢都係好似副秘書長咁上下啦。咁即係有時有啲草案咧，佢都係負責嘅，但係咧，即係佢認為地替蟲啊！我唔係，咁梗係唔會啦。即係我即係咁呢個係事實啊嘛！你問我冇同佢對過質，咁佢真係冇，因為佢當年咧，佢仲未係去到咁嘅層次即係佢唔係表示佢冇咁嘅能力即係佢嘅職級當年未去到。咁但係咧，你睇到呢一類嘅 AO。佢能夠被選擇入去做港台嘅總編，廣播處長，梗有佢即係叫做能力啊。嗱，你睇到咧，我認為呢個係一個部署嚟，佢食住上有能力有膽識係嘛？冇錯啦佢嗰個係如果我認同你嗰個佈局或者部署嗰樣嘢咧，咁佢真係嘅，連嗰個係。員工嘅節目嘅守則咧，佢要寫清明、寫清寫楚嘅，就話係，廣播處長咧就係呢個總編輯，要寫埋落去，冇錯啦。即係過往嚟講喺呢個張敏儀嘅年代咧，就有個咁樣嘅係員工嘅係手冊，佢都送過一本俾我，咁咁但係冇寫明話咧係廣播處長就是總編輯嘅，咁但係咧嗱，呢個鄧忍光咧出邊嗰啲同事係提我哋啦。即係佢咧，即係佢喺2004-05年開始咧，應該就係邱騰華嘅即係助手嚟嘅二手。咁所以咧，好多時候都係喺啲即係立法會嘅後欄男廁女廁門口拉票咁即係見到佢哋咯。人盯人，好慘嘅。其實佢哋真係香港做 AO 咧，喺立法會拉票咧嗰種嘅即係。
嗰種迷惘啊，唉，真係喺廁所門口睇下邊個出嚟，廁所出嚟入去廁所，咁然後就同中央報道，喂，我有田北俊入咗男廁啊嘛，3分鐘，佢做狗仔隊㗎原來。喂，所有 A.O. 都係做狗仔隊噶啦，我真係做狗仔啊！我真係聽過啲 A.O. 真係咁樣報噶。我入去嘅時候，喂，鄭家富啱啱入咗男廁，咁呢個葉劉喺女廁跟住嚟啦吓，喂，真係咁樣嘅大佬，你即係所以香港做 A.O. 咧，其實真係使乜咁樣嘥錢法啊？或者你裝晒閉路電視，咪知道陳大喺邊度咯？特別係以前嘅立法會大樓，唉冇。即係佢唔能夠喺我哋立法會大樓裝嘢，佢裝到都唔應該喺我哋度睇咁呢樣我哋嘅地方啫嘛。所以我哋咧有一年咧好唔開心，因為咧全部啲狗仔隊咧霸佔晒我哋自己立法會議員嘅後廳嘅休息嘅所有梳化，我哋就同主席好不滿，於是乎佢哋走，有冇清佢場啊？梗係有啦，因為佢哋自己有房噶嘛，有一兩間官員嘅房噶嘛，你做咩坐晒我哋嗰啲梳化啊，大佬？係嘛？點解唔叫佢坐咗去曬太陽咧？嗱好啦，講翻鄧忍光。嗱，頭先我哋講嘅馮玉蓮，我睇翻呢個獨眼香江紀曉峰引述吓，嗱你應該識馮玉蓮嘅，識啦吓。嗱我唔識佢嘅，我連個樣係點樣我都印象好模糊，即係見到我啦可能明。但係根據呢個紀曉峰所講，睇下你同唔同意啦。佢就話馮玉蓮呢。係溫和派之中嘅溫和派，平時講嘢已經係小大批評。你嘅認知係咪咁啊？係嘛？佢都係唔係咁會係出言不遜嘅人啊？呢個即係咁，你諗下，如果連馮玉蓮琴日同鄧忍光開會都憤而離席，留翻張空凳俾佢嘆呢，咁你就應該知道鄧忍光佢聞到陣財。但係呢個應該原則性嘅問題嚟喎，有被告，咪有原告冇被告，呢個係嚴重嘅缺失嚟喎，真係嚇。咁你係司法界㗎。呢個鄧忍光咪琴日咪知道自己做多咗錯咗少少啦。咁佢今日咧1點鐘呢個員工大會咧，又係有晒部署。佢做一鋪呢啲咧，佢明知喺員工大會，如果佢仲手段強硬嘅話咧，人哋已經連晒忍無可忍，不再沉默啊！大佬周圍連周圍派噶啦噃，咁你鄧忍光上工嗰個情景係點啊？係咯，佢都忍到啊！佢忍到，大佬，佢呢個名少不忍，真係大佬急過嚟噶嘛？唔知係咪揾阿黃師傅睇過命相，佢個名應該點叫？係咪？鄧忍，我印象中佢以前有2撇雞嘅鄧忍光，係最近嘅，最近睇翻啫嘛，係啊，因為嗰陣時佢樣比較後生，有2個後生嘅 A.O.， 另外一個我唔好記得係邊個，都係好後生，30幾歲。而家我見到信報呢張相咧，就係比佢早幾日咧嗰種相又好樣啲，呢個似資科，呢個真係啊，資科係咪？嗱，我講翻咧，即係如果你話一個即係馮玉蓮。保守派之中，溫和派之中有溫和派，都咁樣去即係表達不滿呢？即係呢一度嘅紀曉峰就話呢，我相信佢呢一個港台總編輯嘅政務官呢，確實係會已經喺而家嘅管理層呢，係已經失盡民心。不過呢，當然仲有一啲人呢，係梗係捧佢啦。嗱，我估而家港台係點呢？嗱，阿林伯，你對港台熟悉過我啦。不過我從政治嘅判斷同分析，而家嘅管理層呢，已經有1、2位呢係成鄧忍光銳意栽培，唔好再俾人哋再用 A.O. 藉口嚟去打壓同埋整治港台。日後呢，就由港台之中嘅紅褲仔出身嚟去打壓翻你咧，等你班友咧，就唔好再有多個藉口啦。哎呀，莫非你講緊戴建文？你識唔識佢？我識，邊唔識嘅？我最近呢同佢交緊手，係嘛？即係戴建文咧，坦白講，我同佢當然相當熟悉。係
即係戴建文喺好多嘅過去，即係特別上一次 PAC 頭先我講嗰件事咧，即係我同佢有好多嘅交流。香港電台新聞部嘅嗰個年代咧，大家好尊重佢嘅喎，所以咧，即係路遙知馬力，日久見人心。喺呢10幾年裏邊咧，我覺得香港嘅風風雨雨，讓我哋即係見到好多過去我哋相當尊重同埋有希望，以為民主回歸，我哋有一班香港嘅精英，希望能夠擺脫殖民地政府嗰種嘅即係無理嘅管治，嗰種我哋叫 Draconian Law 好多時候呢啲咁嘅即係殖民地有好多根本係完全係過時嘅一啲嘅法例，點知冇咗嘅，即係殖民地過去，硬古舊嘅法律，甚至示威要攞不反對通知書呢啲咁樣嘅規條，擺翻上嚟，3個人就叫非法集會，跟住1個人亦都可以喺街度咧，亦都可以被檢控，跟住咧非法集會。我諗咧，鄧忍光佢嘅職責咧，就係要做好，佢要整頓港台嘅第一波，就係要讓首要咧，就將一啲管理層，就掠好，令到佢哋哇，即係心紅，覺得自己有機會坐正，跟住咧就要話俾佢聽，你要繼承我嘅衣缽，忍光大師咧就要去坐秘書長個位啦，還俗剃翻個，即係剃完鬚之後咧，再留翻啲鬚，成熟啲，由秘書長日後再做局長，甚至司長，而去邁進。嗱，你哋啲副處長得㗎。我想問下，當日嘅流蘇就同阿湯顯明嗰個係流蘇咧，係點嘅樣？咁咪點嘅樣咧湯顯明係啦，湯顯明就比較大啦年紀，但係咧鄧忍光同埋，我成日你知我即係記名，我記唔到。總言之咧，尋日同邊個同你做主持，你都唔記得啊！真係，唔係，頭先阿珍姐提咗你嗰個佔領港台個口號咧，係陶君行諗嘅，因為我尋日即刻就考阿陶君行，佢作為我98年嘅即係選舉嘅經理，佢係最興，通常我哋做完洗完樓翻屋企休息之際，我就會打俾佢啦。沖完涼話俾我聽，聽日張單張人物咁佢就好快，唔使沖涼而家即刻同你講好似琴日我即刻問佢，喂，佔領港台，如果我哋7步成詩啊，真係佢就話，於是乎就係鄧忍光下台，還我香港電台咁咧，鄧忍光咧，我覺得佢係已經鋪排而家嘅管理層接佢嘅衣缽，跟住等你最低限度封咗你哋班人，唔好再講話 AO 嚟整治啦，係自己人嚟整治你自己人啊，係咪？出邊啲同事話佢咪搏做副局長，我自己覺得咧，佢咧不甘野心啊大啲係嘛，佢不甘做副局長嘅，我覺得佢呢一類人咧，CY 會擺一個位俾佢做秘書長。從秘書長裏邊再攞一啲實務嘅睇經驗上去立法會再一次嘅，因為佢講真咧，佢未真正接受過立法會嘅質詢嘅洗禮嘅，即係過去咧佢都係咁，即係話你話佢未夠班啦，暫時你真係好嘢啫，諗即係當然啦，不過咧佢即係我諗我唔敢批評佢。話佢真係未夠班去接受立法會嘅質詢，不過佢真係呢啲嘢咧係要過渡嘅。喺秘書長嘅年代，佢會去要面對一啲真係政策上嘅洗禮，去解釋解話。於是乎咧，日後咧做咗大概2-3年啦，秘書長啦，跟住睇下邊個局有位走，
呢啲係人才嚟㗎，大佬一定係咁走啦。於是乎，今日嘅員工大會咧，必定係你問我，即係冇員工員工可能有員工可能有，不過咧佢一定係好似而家你見到呢幅相咁啦，微微嘴笑，好似佢啱啱上場一樣，兩隻手擺喺後邊，翹住手，一副英明神武嘅態度，一路咪咪嘴笑，聽你哋講引蛇出洞，呢個鬧完嗰個鬧，嗰個鬧完呢個批評，呢個批評就嗰個揈佢聽晒錄晒，跟住原汁原味交俾梁振英特首。嗱，呢啲咧就係港台發言嘅呢班人啦，唔係交俾蘇錦樑局長咩？咁佢當然咧，CC 俾蘇局長，直接就梗係俾梁振英，係咪？咁啊啲同事問我引江大師閒啦，都係嘛？喂，大佬，周身唔得閒，即係4大任務之一。呢個係4大任務，呢個4大任務裏邊咧，我唔理佢係咪之首啦，一定係比較容易一樣，一定係比較容易，你大家分析得到噶。23條。唔敢，大佬佢擺喺暗袋之中嘅暗袋啦，都唔敢攞出嚟啦。同佢個阿爺講嘅係話我會做，呢啲咁嘅藝術嘅語言，我會做，不過幾時做咧？梗係呢一屆我諗佢迫於無奈，佢一定唔會做。第二，國民教育，雖然而家死灰復燃阿林伯，你知道咩？國民教育中心又喺度即係寫晒信俾全港嘅中學校長，要求大家支持佢繼續可以做呢個國民教育中心。但係咧，一做咧，你啲黃之鋒韓連山仲有家長關注組嗰位叫咩話？陳惜之死過一定一定同你死過。普選真假普選，跟住有佔領中環喺後邊呢支嘢揞住佢。咁你話係咪相對港台最易搞？4樣嚟講比較係咪易搞啊？於是乎佢而家咧就諗住啦，同阿 CY 講嗱，我就可能咧而家同你行咗3步噶啦，佢哋裏邊有我啲馬噶啦，你放心，我啲馬咪即係你啲馬咯，你直接日後就可以。我驚佢喺港台呢段日子都係咧喺個唔知佢自己係佢自己嗰個好寬敞嘅寫字樓入邊咧，喺度拗頭，淨係唔知喺度睇文件。佢可能行出去咧都唔知邊個你明啊？邊個？不過咁鄧忍光咧，你今日好多句咧都話佢未夠班。講真咧，佢係仍然真係都始終喺港台呢一個範圍咧，係政治嘅。雖然而家係政治嘅。你所有嘅下屬話你唔稱職，話你唔專業，話你唔懂得呢個行業，你點做呢個部門嘅領導啊？真係佢所以咧咪成功咯。佢喺佢上工嘅第一日咧，佢哋要寫，當我離開嘅時候，就係要港台千夫所指去走咧，我就成功啦。係咪啊？如果佢啲人捨唔捨得佢走，好似對張敏儀咁樣，我就失敗啦。一定係咁啦，諗法大佬。如果佢唔係千夫所指離開，佢冇運行嘅，所以佢而家咧成功咗一大半。不過咧，港台雖然而家係政治嘅風眼，但係呢個政治任務畢竟都係作為一個 AO，係喺你一個政治嘅工作上邊咧，係一小撮嘅部分嚟嘅啫。出邊風大雨大，佢仲有排學。係嘛？佢去到立法會，覺得你好似係喺度咧，就係同佢咧係小罵大幫忙咧。講到佢要好偉大，忍辱負重。對唔住即係雖然即係羅范椒芬嗰啲可能，如果大家係有呢個係上緊呢個電腦你睇到我哋嗰個熒幕嘅，你睇下佢個樣。呢個係咪記者會？呢個唔係呢個，呢個係咪記者？呢個應該係喺佢最近上立法會嗰陣時嘅。係啦，係咪個樣？係。係嘛？咁你咪見到佢七情上面，係嘛？佢
佢咧就即係如果你同佢皺晒眉頭咧，嘅談吐真係 A.O. 之中嘅明日之星嚟嘅，一定係啦。咁所以咧，當然我唔係小罵大幫忙，對唔住。不過我咧就同大家分析咧，呢個人咧，佢喺而家呢個階段咧，佢已經去到千夫所指的話咧，佢一定會穩定一啲嘅，即係當穩定咗管理層係能夠接佢衣缽嘅時候咧，佢就可以離開啦，全身而退，於是乎咧就可以繼續喺幕後啊，又或者繼續有後接人咧嚟去整頓港台。呢個就係政府做嘅一貫作風。以我認知咧，一個部門啊，就算佢作為呢個廣播處處長咧，佢都唔能夠完全去決定咗咧，佢接班係邊個嘅。係嘛？你講係公務員嘅，喂，仲有公務員嘅係全序嘅程序噶嘛，係咪？哎呀，你講呢啲，仲有高小姐喎。唉，喂，大佬啊，呢啲就即係當然，你擺喺建制嗰班人裏邊。呢啲啊，講真，唉，即係容乜易搞啊！不過咧，嗱，另外信報金針集咧，頭先我哋講啊，有學者話鄧連做 A.O. 都冇資格。呢個學者係邊個啊？呢個學者哇咁鬼長，我要望一望啊！呢個邊個學者話佢 A.O. 都冇資格咧？嗱，如果你從即係對 A.O. 過去肥棒年代嘅 A.O. 嘅水平係啱嘅，但係喺梁振英年代嘅要求咧，呢個評論梗係錯啦。喂，大佬即係梁振英梗係需要呢一類嘅 A.O. 啦。而家你由呢一個嘅包租婆包租婆叫咩名話？蔣麗芸係咪？以至到陳正深、馬恩國，點樣去令到泛民嗰啲點樣去砌佢哋？喂，鄧忍光係一個好好嘅代表啊！你睇佢七情上面，係嘛？上到立法會日後，佢大把時間咧，可以同你發揮，啱唔啱啊？嗱，其中咧，你頭先你講話唔知道邊個學者，呢個就係科大社會科學部嘅副教授嘅成名。佢就話，如果佢真係咧去改呢個會議記錄嘅時候，係違反咗你公務員嘅守則㗎。係就係呢樣，我爭啲唔記得講。我又係呢樣咧，真係 CY 就叻仔，我以為個個 A.O. 都覺得我呢啲嘢做得唔啱。原來啲 A.O. 咁醒，學埋我添，升梗啊！唉，乖仔，契咗佢添啊，上契添啊！我話俾你聽啊，即係你諗下 ，CY 呢啲人俾大班踢爆啦行會嘅會議記錄都夠膽改，喂，呢啲如果喺好多 A.O. 嘅眼中啊，係不屑啦。即係真係用隻眼嚟掃你，一聲，就行開係咪？喂，你因為你第一你係非官守嘅行政會議，仲係召集人。如果你做埋啲咁嘅嘢咧，你看在一啲真係政治中立嘅 A.O. 眼中咧，呢啲真係簡直不屑之餘係鄙視嘅。但係點知而家啲 A.O. 學到十足。咁你梁振英仲唔識得？哇！呢條僆真係點得正啦！所以咧冇噶啦，我哋嘅特區政府大家唔為佢講嚟講，佢咪又中咗阿肥棒嘅計？你唔話俾你聽，我咁正咪係咯？哇！有啲咁精英嘅 A.O. 你咪自己啲人自己做衰自己啫嘛！1831138新聞之後繼續傾啊！有聲台交通消息。早晨，翻工時間早上9:02啊！呢分鐘繼續有阿通同大家睇睇外邊最新交通情況嘅。首先一宗交通意外消息提翻大家，東區走廊落翻中環方向近呢個城市花園橋面呢，中線有宗交通意外，龍尾喺後邊嘅柯達大廈，塞緊車各位呢，盡量忍讓多一陣啊！唔該吓。好，順勢睇翻港島啦，港島告士打道過呢，現時龍尾就灣仔運動場，另外東區走廊落紅隧加埋落中環呢，排翻上邊嘅城市花園啊吓。咁至於香港仔
隧道過海同埋落灣仔呢，兩邊車多管道口，大家繼續要間風噶。西區方面啦，干諾道西天橋落翻中環方向，龍尾中山紀念公園。咁至於西隧向中環呢，出口位當然係車多噶啦吓。九龍區公主道過海，現時愛民村，另外加士居道過呢，去到女童軍總會噶。渡船街天橋向翻紅磡，排翻喺後邊嘅果欄。咁至於加士居道向翻油麻地呢，開始有車龍噶啦。康莊道橋底呢，鋪滿一陣車啊。新界區獅隧出翻九龍方向，隔田村。另外大口山隧道出翻九龍呢，現時去到浸大國際學院噶。引光佢嘅政治任務唔使講啦，梗係整治一下港台啦。喂，點樣整法呢？好簡單噶，黑心一個啦無良一個，咁大小隨意啦，睇下你幾多人食啦吓。另外加鹽加啲醋咁啦，仲有慢火煮溫咁慢慢燉落去啦。當然加翻適量嘅冬菇啦，俾邊個呢？處理助理處長啊嘛，佢特別專用噶吓。燉幾耐呢？燉嘅過程係隨便你嘅，仲要加啲思考過程啦，要加埋落去，寫好晒佢，擺埋落去，慢火再燜咁就 very good 啦吓。真係呢個係引光嘅拿手小菜嚟噶，各位不妨學下整啦，下波千祈唔好食俾啲衰人食啦係另外更正翻嘅頭先嗰句歇後語之前嗰個謎面呢，應該話就唔係神仙尿壺，係天堂尿壺至真，冇錯啦，天堂尿壺全神嘅觀諸尊重翻原創者啊嘛，好似話係阿黃沾叔寫嘅，唔知係咪啦吓。好啦，揸緊車各位請緊記啦保持警覺，安全駕駛啊！D18民主嘅制度係冇免費，係必須要付出代價。我哋去問緊香港人，你願唔願意為到爭取一個民主嘅普選嘅制度，願意付出代價？1000零人嘅提名委員會嚟到去提名，仲要由佢哋係經過一個預選篩完之後，佢哋揀完先俾你揀，咁你嗰票有冇意義呢？如果佢覺得我喺設空凳呢一點上邊有違反咗我哋普選 guideline， 有違背咗我哋公共廣播嘅機構嘅主旨，有違反咗公共利益嘅咧，請佢講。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主持鄭家富、林旭華。信報寫道，鄧忍光不升任港台總編，3大主持力數5大缺點。紀曉峰喺獨眼香江寫道，正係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完全失信喺港台上下嘅廣播處長鄧忍光，可謂鑊鑊新鮮鑊鑊甘。佢琴日喺例行會議上邊派發近日流傳喺媒體之間嘅電郵同埋文件傳聞，要求屬下嘅高層管理人員協助佢喺今日員工大會入邊面對員工，而且更加喺會議入邊討論多個公共事務節目，包括城市論壇，但係就冇俾節目監製兼主持謝志峰出席，連串令人難以明白嘅安排同埋決定，好似激嬲咗港台沉默嘅一員。主管電台新聞嘅中文新聞及時事總監馮玉蓮更加即時離場，好似無聲抗議。鄧忍光今日要面對員工質詢，但係相信不歡而散嘅機會極大，全因為喺港台人眼中，呢一位肩負港台總編輯重任嘅處長存在5大缺點。紀曉峰請教過港台3位主持，包括城市論壇主持兼監製謝志峰、頭條新聞主持吳志森同曾志豪，講下鄧忍光作為港台總編輯一職嘅表現。似乎佢哋對鄧忍光嘅表現都幾有保留。鄧忍光上任年半以嚟，已經凸顯咗佢有5大缺點。第一係打壓創作空間。吳志森認為，作為媒體總編輯，除咗把關之外，製造創作同埋言論空間同樣重要。但係鄧忍光而家多番要求同事交代，令到同事覺得動輒得咎。第二係未有專業常識。謝志峰認為，早前處長建議以立法會已有直播為由，希望結束唯一報道議會消息嘅議事論事，做法令人難以理解。
第三係邏輯判斷紊亂。喺空鄧事件之後，鄧忍光喺電郵指港台作為公共廣播機構，唔應該令到被訪者尷尬。佢又認為處長嘅講法應該指港台作為官台，唔能夠令官員尷尬。第四係對編輯自主理解嘅不合。曾志豪指鄧忍光唔係傳媒出身，但係而家擔任港台總編輯，唔係好理解乜嘢叫做編輯自主。最後佢嘅罪名係將編輯大權盡攬，但係由員工嘅反應嚟睇，見到佢既唔識得傳媒運作生態，更加未有支持員工嘅發揮。另外，信報金針集就有學者認為鄧忍光連做 AO 都冇資格。筆者問過科大社會科學部副教授成明，佢表示而家嘅關鍵在於鄧忍光係唔係有發出指令，或者由佢擅自修改會議記錄。如果指控屬實，佢亦認為鄧忍光好大機會違反公務員守則，因為呢一啲唔係一時嘅意外，係蓄意隱瞞佢干預新聞自由。佢應該引咎辭職，唔單止冇資格做廣播處長，連政務官都冇資格做。成明又指出，就算佢繼續留任，佢同港台嘅未來合作亦都好成問題，而且港台日後嘅公信力亦都會受到蠶食，亦都會令人懷疑係唔係政府有關人士喺度包庇鄧忍光，所以佢嘅留任絕對有負面影響。成明強調，若然鄧忍光認為指控不實，佢應該攞啲證據出嚟，將所有有關嘅資料公開。公開資料或者把握呢個新聞自由。頭先你就干預咗呢個編輯自主咯。你就話喂，好多人估計今日呢一個嘅員工大會或者係即係質詢大會，就不歡而散。呢個我係極之同意，一定係不歡而散噶啦。但係越不歡呢，就鄧忍光嘅功力喺呢一個郎振英眼中就係越高超，係嘛？咁所以呢，即係大家今日當然我就唔理佢呢個人內裏點諗啦，我哋應做嘅就去做，即係佢有佢嘅呢一個嘅政治目的，同埋佢要擺明呢係要收買人心，然後喺一啲管理層上邊修改製作人員守則。將呢一個嘅廣播處處長係港台總編輯嘅呢一個嘅修訂呢，希望立旨傳召，咁佢咪成功引退日後嘅廣播處處長呢，就立於呢個總編輯嘅大權啊！係真係為所欲為，就係咁啫嘛，係咪啊？即係。信報今日已經講咗啦，嗱，佢今日會交代呢一個所謂修改製作人員守則，啲員工就話一定係干預製作嚟開路，擺明係啦，你吹啊！我今天係處長，所以佢今日呢一定係企定定俾人鬧，鬧完之後咪你有你鬧，佢有佢做，所以我哋呢，大家183你嘅300，你都可以打嚟，你會唔會去圍港台？啲人又話啦。大公文匯前幾有篇嘢啦，都寫啦，即係包圍港台，即係佔領中環嘅熱身咁練乙錚係提出過先佔領港台1個鐘頭啊，係嘛？咪係咯，咁咪咁擺明係噶啦，我哋而家即係對你呢一個咁樣嘅即係政治任務，我哋梗係要首要嘅。喂，而家嘅風眼就係香港電台，我哋就梗係要。大家就要做啲嘢，我就唔理你鄧忍光呢，你嘅政治任務即係當然呢，如果你去得勁即係港台呢，講真，你問我呢，已經淪陷咗一大半啦。而家能夠出聲嘅例如即係我諗阿馮玉蓮呢，係咪？我成日都驚佢係即係讀錯佢個名馮玉蓮呢。即係有好多報道話佢就嚟退休，咁於是乎咪夠膽出聲。不過呢，坦白講，就算係就嚟退休呢，你眼見有好多就嚟退休嘅官員，佢都唔敢出聲嘅。所以呢，即係姑勿論佢係唔係就嚟退休，佢夠膽出嚟 say no， 或者對鄧忍光作出種種嘅即係不是同埋批評呢，我哋就要支持佢。
呢個咧就係我哋覺得咧係應該咁做嘅。喂，我哋不如咧有個前港台嘅員工咧係打入嚟，我哋本來就傾緊菜園村嘅準備，一陣間朱凱迪都接通咗，不過即係監製或者叫朱凱迪收線先啦，唞，我哋傾埋呢一個港台嘅問題，然後再傾菜園村。好啦，溫哥話嘅乜生啊？Hello，我唔係溫哥華，多倫多。多倫多，對唔住，我哋啲同事就林旭華，你好，係。其實我就係港台嘅以前嘅員工，係。咁咧呢單嘢咧，其實咧就一早都大家都好明白噶啦。因為嗱，你睇翻上一次咧，就係之前鄧忍光之前嗰個咧就係傅小慧。咁但係初傅小慧嚟到咧，佢都係有一個任務要執行啦。咁但係亦都嚟到之後咧，就發現咧，原來香港電台咧都係同呢個即係一般嘅政府嘅部門咧係唔同嘅。咁所以佢咧就慢慢咧就係即係同化咗啦，接受咗香港電台嗰種文化啦。咁即係未夠功力嘅文化咧，係咁咧。就好快脆咧，就俾人哋調走咗啦。咁啊，要揾呢一個鄧生嚟到係執行嘅任務啦，即係好清楚嘅。咁至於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就話香港電台工會有咩作為咧？其實咧，就我自己嘅睇法咧，就覺得佢係冇作為嘅，辛苦嘅，冇作為嘅。因為點解咧？譬如好似香港電台成日就係話ICAC 嘅 case 咁樣樣，佢查咁多個 case。做查嘅時候咧，就大鑼大鼓。但係當到一查完之後，發覺係告唔入城，可唔可以作為一個 case 嘅時候咧，佢亦都唔會工會亦都唔會要求呢個 ICAC 咧，即係要道歉㗎，真係咧就係去即係去將澄清翻件事。咁啊一路咧就係政府亦都刻意咧就係俾人哋就係覺得香港電台咧就係咁撈搞嘅。其實大家。林旭華，你做過傳媒，你就好明白。係嗱，因為咧，我亦都有就呢件事咧，過往都有同阿吳明林有傾過，佢都講好多例子俾我聽。有啲嘢咧，你係要將香港電台嗰啲係使費嘅申請咧，要同其他嘅公務員嘅部門睇齊，係冇可能㗎。當然啦，譬如兩會去北京嘅採訪，你一早知有啲突發嘅事件。難道我一個禮拜前、兩個禮拜前，我知道埃及嗰度嘅旅行團會因為坐呢個熱氣球，係於是要申請另一個機票咧？冇可能㗎嘛，真係。嗱，好老實講啊，我自己咧，講翻一個例子俾你聽啦。譬如咧就係話我之前咧，我有一次咧，我自己嘅例子咧就係咧，要我去做一個節目，就係去台灣咁樣樣。咁於是咧就係叫我你聽日去台灣啦咁樣樣，後日去台灣啦咁就要幾多點之前咧就去到台灣嘅。咁我就買張機票咧。就係用一個 full fare 嘅票價咁買啦，買完之後咧，事後俾人批評啦，係嘛？去到機場嘅時候咧，就因為航班 delay，咁我就話唔緊要航班 delay，因為我係俾全 full fare 噶嘛。咁我應該轉第二個我即刻我最近邊一班機票，我最邊一班航班我可以走嘅，咁佢又俾我走。咁跟住翻嚟我 claim 錢嗰陣時咧，佢攞翻錢嘅時候咧，就會計部就challenge 我啦，點解你要買3000幾蚊張機票啊？點解你要乜嘢嘢啊？係，明白嘅啊，陳生啊，你離開咗港台幾耐啊？我係10年離開，即係都好近期先走噶啦噃吓。咁即係你頭先，你總而言之，你係覺得咧 AO 入嚟。如果俾港台同化咗咧，就會早走早着啦，俾人調走啦。鄧忍光咧能夠忍到今時今日咧，佢梗係有佢嘅功力。梗係啦，到今時今日。我問多你一個問題啦，請教你，你覺得我嘅估計，即係而家嘅副處長級嘅人選，係唔係鄧忍光已經係刻意栽培？日後再唔需要 AO 嚟去整治啦，大家少個理由同藉口啦。你覺得呢一個嘅即係有冇咁嘅可能咧？我想問下你認知嘅呢班。我覺得就如果從純粹咁樣睇咧，我就會覺得唔可能啦，因為咧一個咧 AO 呢一個
個副處長咧，佢都差唔多夠鐘噶啦。係咪？佢都差唔多夠鐘噶啦。咁佢夠鐘嘅時候咧，咁跟住落嚟咧都冇啦嘛，冇乜邊幾個噶啦嘛。係咪？我哋數得到，即係數得到噶嘛。即係明白。最不過咧，年齡唔係一個問題嚟嘅，你問我就即係要整治港台咧，即係而家剩翻嘅工序咧嘅理由要整治嘅，係嘛？冇錯。喂，好啦，多謝你。因為咧，我哋今日咧，其實就即係港台咧，大家可以一陣間即係開放熱線，大家繼續討論。但係除咗港台咧，我哋今天都要即刻去為呢個菜園村開路。嚟去。尋日咧，我哋都試圖聯絡阿發叔嘅。咁啊，當然個電話咧就接唔到啦，就飛咗去秘書揾啊，大佬咁容易，你即係大班，你話有個手提啫，係咪啊？即係佢需要同你傾嘅時候，咪傾咯。喂，我哋而家接嚟朱凱迪，大家一齊傾下。喂，朱凱迪你好，早晨。早晨。喂，唔好意思啊，因為頭先係啱啱傾緊港台，都有位遠自多倫多嘅嚟到我哋今日同佢傾幾句啦。喂，琴晚我哋10級自由風就講咗啦，咁希望咧。大班咧搬屋係嘛，就會出動佢佢自己同佢朋友加埋嘅100隊車隊即係吉寶車嚟去洋洋地入嚟你哋新嘅菜園村嚟去螞蟻搬屋，將啲建造器材咧就搬入呢個村。你哋有點樣配合咁咧？阿朱凱迪，我哋而家其實關於點樣可以將佢化整為零去做咧？我哋都要同我哋嗰個承建商去傾嘅，即係話因為咧佢琴日嗰個諗法咧就係因為有啲嘅工序咧係冇辦法係用小型嘅即係器材就做到，咁變咗咧就其實會即係喺嗰個工程入面嘅考慮咧。我哋同佢簽咗約咧，我哋就要同佢，即係佢要俾一個可行嘅安排，點樣可以即係變咗係化整為零，並且係唔影響嗰個工期咯。因為即係當然咧，阿朱凱迪，我哋而家咧就2條腿走路嘅，即係冇需要因為佢攔咗呢條路，乜嘢都做唔到，能夠搬得到幾多入去，做得幾多就做咗先。然之後，另外一邊咧，當然梗係要揾阿發叔嚟，喂，唔該你呢壇嘢點搞？同埋都揾政府啦，我哋係咪啊？政府同埋可能俾佢咁樣走數，佢又借咗個波俾劉皇發，政治責任都喺政府身上。冇錯。同埋嗰個係政務專員係真係難辭其咎啊！即係一定係佢嘅責任嚟嘅。即係政務專員同埋房運局。即係琴日鄭裕華咧就即係久休復出啦，雖然佢又唔係以官方身份，佢喺呢個尖沙咀嘅聖安德烈、聖安德啦、聖 Andrews 嘅個 church 佢有啲即係籌款嘅活動，啲人追問佢，佢即刻就即係一聽到菜園村就即刻微微嘴笑咁就行開啦，梗係大佬一講高鐵嘅兩個字更加唔敢不在其位係嘛，就不聞其即係不談其政啦。咁當年呢。即係小弟就係呢個即係高鐵當時嘅交通事務委員會嘅主席，亦都係喺呢個審批嘅時候咧，我哋大家都係作為一個見證咧，政府實牙實齒拍晒心口，繼而之有發叔就話搞掂噶啦，呢條路 OK 噶啦，包咗個身上係啦，即係同事提我話不在其位就不謀其政，呢個就係當然就係呢一個即係鄭裕華嘅作風，咁啱嘅。咁但係於是乎咧，而家要揾邊個啊？梗係揾張炳良啦，跟住就佢嘅下屬係邊個啊？阿小巴，不如我哋問一問朱凱迪咧，而家係乜嘢器材啊？係邊類嘅器材？要個大車入到，要有個路入去係邊類咧？即係譬如因為而家要做嗰個地基啊，係。咁樣做地基咧就要有大型啲嘅挖泥機咧，去挖一個1米深嘅窿咧，佢先至可以做到一個叫做一個地台咁樣。係。咁另外就係紮鐵咧，嗰啲嘅鐵枝咧，都
嗰啲都可以考慮下點樣分開嚟運，咁就最麻煩就係即係佢倒石屎嗰下咯，即係倒石屎一下又係嗰個咁，因為我哋都唔少啊，個工程都有17間屋咧。但係石屎可以喺現場嗰度去做呢個混凝土得噶嘛，係嘛？係我哋即係有人都咁樣提過，即係話你可以咧即係架車落喺派喺出面，跟住就用個泵咧就泵入去嘅。係。另次咧，我唔知一尋日因為尋日我冇完整聽晒你哋同阿大班嗰個討論啦，我就諗緊嗱，當然呢個係天馬行空嘅嚇，我成日中意睇電影，成日將啲電影橋段以為喺現實真好多可能會出現嘅。條路唔得，我直升機吊入去得唔得咧？直升機吊咧，其實咧我唔知啊，即係嗰附近有冇啲電纜啊？其實有啲人咧，佢去諷刺。即係菜園村嘅時候咧，佢就話你咁叻，你咪直升機吊咯咁樣。咁可能我哋可以叻俾佢睇咯。係嘅話，即係真係無所邊個乜都講得。我諗係啲村民咁樣諷刺你哋啦，係咪啊？唔係，其實咧，即係我朱凱廸，我覺得呢件事咧係突顯咧，呢一班村民咧，特別喺你哋嘅討論嘅過程，即係根據即係傳媒嘅引述咧，我就覺得呢班村民就呢班鄉紳咧，根本佢就驚你哋建村咧，就影響到佢哋自己嘅即係村裏邊嘅自己嘅利益，根本就係一定係阻頭阻勢嘅，係咪？喂，條路俾人行係要檢討咩利益？任何普通法嘅理念咧，你即係業主與業主之間咧，你一定要留翻我哋呢啲即係有通道，係咪？即係一定要有呢啲咁嘅通道，令到大家享用到呢個地上邊嘅業權，咁先至係。我想講咧，其實我哋已經係去到咧，因為佢哋咪有個村代表選舉嘅。係。我哋為咗即係唔想影響佢哋啲本地嗰啲政治咧，已經係提出話係我哋唔參與你嗰個村代表選舉啦。佢哋亦都提出佢哋向緊政府申請咧，係重劃嗰個村代表選舉村界嘅。所以話其實佢哋係怕呢個佢哋嗰個政治好似好受保護咁樣啦，寧願咧劃少啲嗰個選區，都要咧防止即係菜園村喺裏面嘅。即係呢種，因為而家啲村咧係有一個係本地嘅原居民，非原居民嘅都可以有兩個，係同埋日後區議會，直選嘅區議會咧，始終咧你啲非原居民咧。即係你哋有喺呢度住就梗係有份投票，佢哋咪梗係驚啦。佢會將你哋，因為佢明知哇你咁嘅朱凱廸，哇高鐵嗰陣時搞到鬼死咁政治化，難得你咪難咯，點會俾咁容易俾你啫？不過喂大佬，呢個係你哋政府嘅承諾，我哋係不能夠即係坐以待斃，所以咧嗱喂。朱凱廸繼續努力，我哋咧就保持聯絡，我哋會將大班嗰嘅車隊咧螞蟻搬家咧就慢慢同你講，不過100架車就係我作嘅啫，你知啦即係但係佢都好勁嘅，佢諗得出，佢一定有嘅，大咪因為叫大班大班就係大班，小班一架我一架，摩羅斯一架，大班有4架啦，係嘛？100分啦，138，呼喝就有啦，係咪？D100有聲台，還聲於民。D100有聲台，交通消息。早晨翻工時間早上9點30分，呢分鐘繼續有阿通同大家睇睇外邊最新交通情況嘅。咁睇翻港島區先，咪港島告示打到過咧，呢邊真係螞蟻搬家啦吓，現時依然都係抌住喺灣仔運動場，冇乜點喐過嘅。咁至於東區走廊落紅隧加埋落中環呢，就排翻去城市花園。咁至於香港仔隧道過海同埋落灣仔呢，兩邊車多管道口，咁大家都要間風啊吓。西區方面干諾道西天橋落翻中環呢，就排翻去呢個上環消防局嘅。九龍區公主道過海龍尾油站，另外加士居道過去呢，女童軍總會。渡船街天橋向翻紅磡呢，排翻去果欄㗎吓。咁至於加士居道向翻油麻地方向呢，上橋位依然都係車多少少啦。新界區嘅獅隧出翻九龍方向呢，現時呢，即係收費廣場車多少少啫。咁至於大老山隧道出翻九龍呢，龍尾呢暫時係小瀝源嗰邊㗎吓。原本菜園村好地地去到新地方啦，有新屋住係嘛，起翻條新路啦。但係俾人阻鬼住，點搞啦
啦吓。喂，阿發叔你幾時出嚟傾下偈啫？喂，仲有啊，政府你唔好淨係交波射波啦，大佬，你個責任係做求證噶嘛，係嘛？啊，之前又話乜都搞掂晒，乜都傾完晒，喂，而家就唔見影唔見人。唉，真係失唔失望啊！你話冇辦法，呢個就係香港政府，各位要認清楚啊！別無分店啊，只此一家啊！好，咁啊天氣報告現時溫度係18度嘅，咁相對濕度呢就78%，咁空氣污染指數呢一般監測站40至到55，咁屬於中等至到偏高嘅。本港地區今日天氣預測多雲啊，短暫時間有陽光，咁初時部分地區呢能見度係較低嘅，咁最高氣溫大約22度，吹呢個和緩東風，離岸呢風勢間中清勁嘅吓。咁展望周末期間，部分時間有陽光，下周初呢有幾陣驟雨噶。好啦，揸緊車各位前跟機啦吓，保持警覺，安全駕駛啊！民主嘅制度係冇免費，係必須要付出代價。我哋去問緊香港人。你願唔願意為到爭取一個民主嘅普選嘅制度，願意付出代價？1000零人嘅提名委員會嚟到去提名，仲要由佢哋係經過一個預選篩完之後，佢哋揀完先俾你揀，咁你嗰票有冇意義呢？如果佢覺得我喺設空凳呢一點上邊有違反咗我哋普選街拉，有違背咗我哋公共廣播嘅機構嘅主旨，有違反咗公共利益嘅咧，請佢講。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主持鄭家富、林旭華。好係啦，剛才呢段聲帶應該係謝志峰講啦，相等於就話你放馬過嚟啦，係咪咁啊？放馬過嚟咧，就即係當然謝志峰咧喺城市論壇我都參與過佢做主持嘅，都好多次啦。其實謝志峰嘅人咧就真係都好少即係發脾氣吓。不過當然有幾次咧，佢面對台下嗰啲即係粗暴粗言穢語咧，啲維園阿伯，佢都維園阿叔吓。最近呢一兩次我都見到佢咧，就即係喺啲即係火爆嘅場面，佢都頂唔順噶啦吓。咁所以咧就即係今日咧，大家喺12點至1點食飯時間如果你今日有時間，又或者可以改少少你嘅食飯時間咧，都希望能夠即係去撐港台，因為咧港台係好需要我哋對言論自由仍然係有所期盼嘅香港人咧，我哋係要站出嚟嘅。OK， 咁所以咧，究竟呢個鄧忍光正如頭先嗰位嚟自多倫多嘅陳姓前港台嘅員工透露，嗰個傅小慧咧就被呢個融化咗，被滲入喺呢個港台嘅廣播嘅文化同埋自主。咁但係鄧忍光咧，忍光就即係忍光，不同凡響。阿通話咩話咩不同凡唔係阿通頭先講個咩廖胡聽唔聽到啊？天堂廖胡全唔係全神啊，全神貫注。就阿鄧忍光佢就話咧，佢就即係神仙放屁，不同凡響，唔係咁簡單嘅。我唔係咩叫鄧忍光啫，大佬啊！聽講咧，我哋啲同事提我哋，哇！聽聞佢係自告奮勇嚟去做呢個三殺位。嗱，梗有啲咁嘅人噶，阿林伯，你 A.O. 裏邊知道主旨，有啲咩要求，而佢自己就覺得能夠有咁嘅能力，又覺得自己嘅政治信念係有一個咁嘅理念咧，咪同你一齊整治港台咯。因為畢竟咧，我今日喺度諗，我揸車嚟嘅時候，我話香港咧。我哋泛民嘅支持者而家大概55%，但係有45%咧，換言之咧，同泛民嘅理念係唔同嘅，有啲甚至係南轅北轍嘅。
有啲當然係中間派少少，有啲重疊嘅，有啲嘢，有啲係重疊嘅。咁你就知道咧，其實呢個社會咧，其實係有真係接近一半咧，佢係覺得即係港台，哇，使咩陰陽怪氣啊？你政府咁樣做已經好搏命咯，你係收緊政府公帑，你做乜嘢咁鬧政府啊？係有呢啲咁嘅人嘅，我唔會排除，即係亦都唔會怪，因為呢個係言論自由嘅社會。不過咧，喂，就有啲嘢咧係冇你係唔可以容忍咯。你點可以話咧？有呢個立法會嘅直播，於是我哋唔需要議事論事呢個節目。而家就話議事論事同頭條新聞嘅節目係雷同嘅。不過咧，有冇搞錯？所以我哋一定早唞啦，你真係。我哋一定要破住一啲即係違反咗一個公營廣播嘅一個嘅理念。佢唔係政府喉舌，佢係人民喉舌。如果佢任何嘅作為，或者將佢哋嗰啲所謂嘅製作人員守則，希望寫到緊一緊，跟住嗰啲製作人員你都要上報呢個管理層，係嘛？有啲咩做唔妥都要話俾你聽，唔合理嘅意思又要解釋，咁你做啦，仲要解釋個思想嘅點製作，即係大佬點自由嘅空間呢？我哋開放熱線一齊同大家討論。馮生早晨，你好，早晨。早晨啊，鄭家富，早晨林。早晨，有乜意見咧？早晨啊，阿鄭家富，我係禮拜六上過嚟嗰個 CK 啊。係點啊？係啊，早晨啊。係早晨。係啊，咁冇嘅，港台咧呢個問題咧，好多人都誤會，以為佢係一個官台。即係啱啱其實諗法都係咪啱鄭家富講過，就係其實港台一個官台，佢係用納稅人嘅公帑嚟到去建立嘅一個電台。係啊，其實佢係一個6億㗎。佢係一個人民嘅電台嚟㗎。係啊。而個最大嘅問題就係鄧忍光，佢覺得佢講呢一番説話，佢唔係干預緊新聞自由咯。而係佢覺得就係一樣嘢就係其實純粹一個提醒。但係個問題，佢裏邊用嘅字眼係反思啊嗰啲嘅時候，我哋就會去諗到，你唔反思，其實點解佢要你反思啊？就係因為佢覺得你做錯咗啊嘛。係。呢個係一個大前提，因為其實有多時就係點解頭條新聞同埋城市論壇點解咁多人收睇，點解咁多人留意，就係因為佢裏面講嘅嘢係啱我哋人民講，即係人民嘅心意啊嘛。唔通我走去睇一啲大嘅節目，即係我相信香港人唔會咯。係冇錯。所以變咗就係港台時下可能，即係如果鄧忍光又做落去嘅話，可能佢要你自我審查啊，亦都可能係每一集嘅節目都要你加份proposal咁樣，咁啊變咗就係其實係強烈干預到呢個編輯自主咯，因為呢個就係我哋自己，譬如話做電台，可能譬如話做一啲嘅節目嘅時候，最希望主持呢個地方。你今日會唔會去撐港台嘅員工啊？去到呢個12點或1點之間1點前呢？即係我相信啲工會領袖都應該會出嚟同大家即係表達一下，一陣間佢哋開呢個嘅員工大會點樣去質詢鄧忍光。所以出邊有幾多人呢？其實對於佢哋嚟講，喺精神上同埋即係思想上啊，又可以咁講啊。即係當然我哋唔會即係影響呢班工會嘅領袖或者員工嘅思想。不過呢，佢哋如果感覺到香港如果望下左望下右都冇人嚟睇，冇人嚟撐我哋，佢哋孤身作戰呢係好吃力嘅。所以呢，今天我哋係要真係要呼籲大家，你得閒的話盡量抽時間就去到港台撐佢哋。你去唔去啊，馮生？係，我今朝要帶活動，我今朝要出去帶活動，帶班學生。我一完咗活動，我睇下如果譬如我12點鐘完咧，我即刻趕過去。好，因為呢個會我相信我一定會趕過去。冇錯，呢個會咧一定都會開，我諗1個鐘啦，最低限度係咪啊？即係食晏時間，佢就白用呢個時間。佢呢個有肯定嘅咧，佢一定唔會諗好似尋日咁啊！一開始啊，開會講咗半粒鐘啫嚟嚇。係咪啊？係啊，呢個鄧忍光真係啊，同埋其實我諗要預咗今日鄧忍光會有一個好強硬嘅態度去對一啲港台嘅員工啦。阿富就話唔係咯，我自己嘅估計咧，今日咧佢唔會，佢會面容強硬，係字裏都可能係會即係堅挺，但係會唔會話挑釁咧？嗱，我覺得呢啲人咧，即係佢好識睇呢個風頭火勢，佢覺得佢已經賺咗啦，呢幾日佢已經做到佢應該做嘅嘢，暫時做到啦。
佢可能咧，我估計呢類人咧會歇一歇即係無謂即係喺呢段時間同所有嘅工會啲領袖同員工咧喺呢啲問題上邊去火拼，而導致到佢可能咧即係要墮馬咧，因為佢肯定仲未即係合時間，佢仲要搞掂埋呢個製作人員守則最低限度修訂埋咧，可能佢先能夠同阿 CY 亮交咗功課，佢先至可以即係起身而退，升佢嘅大官。所以我覺得佢今日係會暫時咧唔會同啲人，因為講真咧，佢今日嘅態度一定就好似佢上任嗰一日咁噶啦，係嘛？你點樣嘈佢咧？係你點樣？佢一樣都係咪嘴咁佢又唔會同你火拼，因為佢知道咧，嗱，同佢企得埋嗰啲咧，隨時今日咧最多都可能喺下低咧。就即係以示鼓勵大家即係一條陣線，但係唔多啊嘛，係嘛？始終員工嘅不滿係多，加上埋謝志峰已經擺明居馬，今日就嚟喺度出席，就會同你拗空凳事件，係嘛？咁所以我覺得咧呢類人咧，佢係會喺暗地裏真係做一啲你都唔係咁容易掌握嘅工作嚟去改變。繼續將港台日後廣播處長就係做編輯。洪老師，你覺得係阿鄧忍嗰個上級有咩角色咧？反而其實我會覺得就係鄧忍光咧會用翻喺立法會嘅姿態，即係你見佢喺立法會講嘢嗰陣咧係理直氣壯啦，同埋佢嗰個。即係佢嗰講嘢嗰個內容嗰個嘴臉其實係好似陳正深嘅你咁講嘅話，所以我覺得咧，佢今日咧，即係我覺得，即係可能家父睇法唔同，但係你問我咧，我會覺得佢仍然都係擺一個高姿態咯，即係佢會覺得我就係港台嘅揸持人，我係港台嘅揸持人，你點講都好，我就係希望做到呢樣嘢，我就鏟除你哋眼中釘，即係呢個可能就係佢要達到政治人。即係可能譬如話阿謝志峰，可能係阿吳志森咁樣，佢就希望喐呢啲團嘅，所以我覺得就係佢可以同你抗到行嘅，就係目的就係想你走，即係我自己睇法就係咁咯。所以其實我覺得即係不論你今日擺咩姿態都好，我覺得今日都一定係不歡而散。今日嘅姿態無論點都好咧，你講得啱，馮生一定係不歡而散。不過咧，即係不能只爭朝夕。今天咧呢場 show 咧，佢係擺明車馬即係工會要求喂大家要開個員工大會，叫佢解釋，咁佢咪嚟咯，係咪啊？即係佢會用翻，我同意嘅，就用翻即係喺立法會嘅口吻嚟去同你解釋，我係而家嘅話事人不過咧，即係真係只爭朝夕啦。而家今天咧嚟到呢一刻咧，我覺得鄧忍光咧，佢已經係攞晒分噶啦，大家都係拭目以待，睇下下一步點做。究竟佢係咪真係喺而家呢一班領導裏邊能夠揾到接班人？係點解嘅啫？似乎我哋咧喺個 Facebook 上面有啲聽眾都認同你講話，就話而家咧原來如果做官咧，越賤咧就越有機會扎職真係啊！咁好明顯係啦，你睇到即係越咩賤啊？係唉陰公，就係呢個字其實我就好少用嘅，真係。我覺得真係即係有時真係我唔係好想用呢啲嚟去形容啲高官。不過咧，確實俾我哋香港好多人好多呢啲感覺。究竟我哋啲高官有冇自己嘅原則定係咧真係為主子辦事就係真係即係搖尾乞憐，為自己嘅即係官位嚟去即係鋪路，咁我覺得違背咗我哋香港人嘅一啲核心價值嘅話咧，呢個就真係只可以用呢個字嚟去形容咯。阿馮生有咩補充啊？我又覺得未必係用字呢個字嘅，而係可能要識用一啲手段咯。即係而呢一啲手段係可以令佢保住呢個飯碗，可能佢覺得就係我身不由己咯。即係有啲人就會咁樣睇法咯。所以我就係未必係字嘅，可能係一啲手段啦。不過呢啲手段係乜嘢？我相信佢自己。即係呢啲手段咧，係為自己嘅官位同埋呢個嘅即係官運亨通，為自己一己嘅私利同利益嚟去做咯，好嘛？多謝你，馮生。小巴我咧嚇我一跳見到張相，我話咦，
呢個明明我哋直播聲嘅圖片嚟嘅，原來將你嗰張圖像咧就咧惡搞咗阿廣播處長個樣上去，嚇我一跳，原來嗰個唔係你嚟嘅。原來咁樣，接駁咗呢個係。哦，咁樣，呢啲就我哋啲網上嘅當小巴變成能引光。哎呀，唔好阻住我哋多倫多嘅吳生啊，好嘛？喂，吳生你好，早晨。你好，吳生，我哋依家夜。你就晚安。你好啊。係咪爭個框啊？而家12個鐘啊？係啊，啱一個對12個鐘。好，有咩想講啊？吳生。長時間係啦，哇！我哋或者旁觀者清啦，我哋喺多倫多睇嘢比頭上或者宏觀啲啦。我發覺依家咧香港即係好似某啲人所講嘅，到咗一個臨界點啊，已經。即係佢共產黨樣樣好似係緊箍咒咁，越嚟越緊箍住。呢個咁腐敗嘅政權咧，我可以話即係可以 sell 到係好似以前。國民黨臨爆煲之前，真係整佢唔順噶。一陣咧佢就話咧依法去治國，而你見到咧就有啲有另類意見嚟就拉去打。咪講真咧，如果一個政府佢真係依法治國，佢使乜講噶，大佬？依法治國係做出嚟噶嘛，唔係要講。即係好似話，成日叫人哋你要孝順啊，你要愛你阿爸阿媽。喂，愛你阿爸阿媽唔使講嘅。小班係佢哋係依法治國，係依佢個法治國，唔係依呢啲 common sense 同埋係好有邏輯嘅法。冇錯，佢隨時佢識法任佢講嘅。咁依家呢一個係指一個共產黨嘅政權控制住呢個中國，佢唔代表係中國。嗱，我話俾你聽啦，香港人如果能付出少少代價咧，引爆全國個運動咧，我睇。共產黨咧將會滅亡嘅啦，佢太過似國民黨臨爆煲之前咧，所有財富積聚喺少數人嘅手。而家佢就係最驚，所以就看住晒香港，唔可以用呢個顛覆共產黨嘅一個基地啊嘛。冇錯因為即係不嬲啲革命都嚟自南唔係話即係我哋有時候去睇下啲大陸網啦，其實好多人咧都已經咧係有不滿嘅情緒㗎啦。梗係啦，只不過係。未有咩誘發，唔係同埋最慘咧，阿吳生嗰啲維穩費咧7000幾億係咪啊？喂，其實一個政府一個社會最大鑊咧，就係當人民嘅抱怨同埋怨憤係不能有地方去宣洩嘅時候，當一爆咁啊真係祝佢好運啦，係嘛？喂啊，吳生，但係我哋依家係你講係講係我就唯一擔心咧，係一爆咗煲咧，引發嘅騷亂咧，係一發不可收拾，就暫時冇一個政府能夠管治到咁解啫。係，我想問下擔心呢一樣啫。阿吳生，你喺多倫多幾耐啊？我都走咗20年啦，8、9個人走過嚟。但係一路都有關心我哋香港呢件事，同埋香港嘅政治。我成日都有。我成日都有翻嚟玩嘅，我成日都有翻嚟，每2、3年翻嚟一次。咁網台又聽，近期你哋又聽，周圍都聽。好啦，即係我又喺度多口講一句啊。阿大班讀文本是同根生，唔好俾人挑撥，大家都係誤會嚟嘅，我知道。係呢啲，我都有聽。呢啲我哋明嘅。誤會嚟嘅，點解就係誤會嚟嘅？係冇錯。好。有時大班佢講錯少少嘢，但係佢又唔知道，佢唔係大班唔係錯啊，大班係講 not a mistake， 即係講明白嘅，就話咩人民力量就可以受到保護，佢唔係想講人民力量啊，佢想講關愛力量嘅，我知道。係多謝晒你啊！喂，因為咧多謝。係啦，我哋揾咗救兵嚟啦，就我哋講下香港電台個架構係點嚟嘅啊！呢個係一代傳人啊！頭條新聞第一代吳明林大師係個創辦人。喂，你好，吳明林。喂，你兩位好。係你係咪真係頭條新聞嘅原創？你係原創創辦人啊！即係佢同阿黃志強啊。咁啊，吳明林，你啊真係要向我哋聽眾交代你嘅思想啦。當時點解會諗起有頭條新聞嘅咧？
咁啊，其實即係最初咧都唔係話諗住話即係行呢條路都係沾邊嘅，即係但係後來變到一個咩形式咧？即係所謂嬉笑怒罵，其實等於報章嘅漫畫版咁啫嘛，即係有個好正嘅漫畫咁。其實一個社會一個政府又好咧，如果佢係即係點講啊？係有雅量嘅大方嘅係開放嘅政府，開放嘅社會，邊驚人笑嘅啫，係嘛？冇錯，即係政治漫畫咧，西方嘅政治漫畫咧，出色在就係即係畫嗰個能夠好傳神地將一啲政治人物。不論係嗰啲醜態啊，或者佢啲政策嘅唔好啊，就一張漫畫咧，佢嘅嘴臉啊咁樣，係啦，呢個好重要嘅，即係人生嘅大佬，冇錯，你就係用呢一個嚟當時就諗起啦，係咪啊？係啦，就係咁諗啫嘛，其實好笑到不得了，咁有乜所謂啫？不過你話容忍唔到咁啊，梗係冇得講啦，係嘛？係，喂，咁你而家即係點樣睇今日將會員工大會同鄧忍光嘅即係過招，你會有啲咩？今日咧就佢哋員工應該係提出好多嘢要求處長嘅解釋噶嘛，但係以佢過往喺立法會所講嘅嘢，或者出嚟傳媒講嘅嘢，佢都係即係製造更多嘅笑話咯。佢冇咩好做啦，因為佢似乎就因為佢外行管內行，而佢唔知道自己係外行。即係一個編輯，喂，一個編輯你唔好話做總編輯，就算編輯都唔可以話。今日翻工，聽日做編輯噶，大佬。佢就係咯，佢一點真係離譜啊！明林佢話咧，因為咧有直播立法會嘅係直播啦，於是就唔需要有議事論事咁嘅節目。黐線啊！真係笑話啦，真係即係小學生都覺得佢真係荒謬，真係。唔係咁，仲有好多好荒唐嘅事，譬如舉個例話，諗住咧就係將啲電台節目電視化，咁就加兩個嘅 camera 就算咗咯。呢啲咁嘅意見都提出嚟嘅，仲有話將頭條新聞啊同埋鏗鏘集買落去呢個亞視。我真係想佢交代佢思想歷程啊！即係點解佢有咁諗？係應該今日揾翻佢啊！嗬，即係照舊。因為咁樣可能會多啲維穩費咯。喂，明林，你喺港台咁耐啦，你可唔可以都即係大致上向我啲聽眾介紹一下港台嘅架構咧？因為即係呢個都讓我哋啲聽眾多啲理解，而家究竟會唔會即係究竟佢係咪已經招兵買馬，令到好多人已經入咗佢嘅即係鄧忍光嘅群組咧？嗱，鄧忍光咧就唔似係嗰啲即係正所謂共產黨嗰啲咁嘅組織㗎，即係佢嘅行為咧都係傳統嘅 A.O.， 即係佢係年輕啦，即係40零歲嘅，即係少不更事啦呢啲。其實就算喺官場嚟講咧，即係做咗幾耐人啦，係嘛？佢有錢係另外一回事。但係講閲歷嚟講咧，佢真係好亂咯。咁又借啲 A.O. 咁嗰款嘅啫。但係你話下邊即係如果你話講滲透，會唔會有啲人入咗嚟咧？咁呢個即係經咁10幾年咧，都唔出奇啦。以共產黨嘅做法咧，必定係即係好多呢啲咁嘅人喺散佈各處。不過呢度都唔係一個大問題，個大問題就係亦都有好多公務員嘅心態啊，即係好多港台嘅員工咧就用一個公務員心態，或者係自保啊，諗住自己升官發財啊，甚至有啲好大是大非嘅問題咧都唔敢發聲咁，呢個亦都係有啊，呢個亦都係令我好憤慨嘅地方，係咪？我哋前幾日訪問阿曾志豪咧，咁當日阿森哥都喺度咧，我有聽啊，係啊。你覺得佢哋嗰個講法就係即係佢即係阿鄧忍光入嚟咧，其實喺將電台同埋電視部兩者咧，即係拉一派打一派，你有冇聽聞呢一類佢咁樣嘅做法咧？我電台咧咁高超即係電台中人咧，有啲加薪嘅加薪，升職嘅升職，於是乎咧，即係電台裏邊有好多人咧，對於佢一啲嘅做法咧，就覺得現時係香港電台最好的時候啦。因為電台嗰邊好多長散噶嘛，喺電視部當中幾多啦，包括小弟當年喺獅山下嘅時候都係長散啦，真係。係啊。所以你唔係咁。我就咁講嗱，一個人咧為咗保住自己嘅即係職位啦，為咗保住自己嘅前途咧，因而選擇喺呢個時候沉默寡言，咁呢個我都絕對體諒嘅，呢個都唔出奇。但係你話拉一派打一派，我覺得佢咧未有咁嘅權謀計智啊，即係佢又唔似係咁樣嘅。即係有冇咁叻咧？咁我睇高咗佢啦，小馬利啊，係咯，唔係我嘅意見嚟㗎，我唔知㗎，係阿曾志豪嗰日係咁樣講，所以因為我都第一次聽啊嘛，係嘛，所以我都想唔使睇得佢咁，
唔使睇得佢，唔使睇得咁高係嘛？冇咁高啦。喂，講下禮拜日我哋嗰個論壇嚟，吳明林嗱，好啊。你哋揾唔揾到嗱？你哋第一二代喺度啦，而家吓，喂，揾唔揾到啊？譬如阿吳石輝啊，吓或者而家發起嗰個咩不合作運動，同阿鄧忍光個張國良都嚟參與我哋嘅討論，令到個討論更加熱烈咧。有冇可能呢？兩位張國良可以揾，張國良可以揾。你幫手揾啦。電訊咧一個信息係俾我嘅好同學阿胡永傑㗎，咁佢都係頭條新聞嘅係歷任嘅監製嚇。係啊，即係呢啲嚟㗎啦。你太認識佢啦，即係。我唔識佢，不過阿吳明林話一句佢唔嚟，咁我明白係咩意思啦。係。不過喂，張國良盡量揾啦，係嘛？應該我請。係啦，張國良其實係今次成個即係佢激起一重千重浪嘅主要分子啊嘛。喂，不如咁啊，嗱，我哋當日你哋三代嘅頭條新聞嘅主持，當然喺台上啦。另外一個我覺得張國良俾個位佢啦。另外就整張空凳，我哋會邀請阿鄧忍光。佢嚟嘅就俾佢坐，唔嚟就整張空凳。咁啊，大家同意啊？後現代嘅主持啦。後現代主持，我唔敢多。我嗰日我估都係做傳聲筒嘅啫。吳明林兄你講啦，嗱諗法到你啦，我就梗係不交通差係嘛？係冇錯，好多節目就係交通差。係啦，我就會活現呢個港台而家嘅交通差嘅角色。因為要俾多啲時間你哋講嘅，因為我係真係嘅。喂，多謝你啊，喂，吳明林。喂，咁你幫手揾阿張國良啦，好嘛？好嘛。喂，唔該晒。Thank you。我揾到我哋幕後嗰個係咪惠儀啊？嗰時我哋叫做係梅艷芳嗰位廖慧玲啊，而家應該係廖慧玲。咁就之前就 Doris Wong 咁又真係揾到。好啦，盡揾啦。喂，唔該晒，吳明林。好，聽日再傾。拜拜。